Hello， 我係 Samantha， 又叫子瑩道長。我哋講嘅咧係先天命盤嘅五行，未計改名之後有所補缺嘅。我哋而家去講缺土啦。土代表乜嘢呢？係信用嘅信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大地，佢承載住萬物，唔理好嘅壞嘅，佢都係接住嘅。佢係好厚重、穩定、有包容性。所以土代表嘅係誠信、穩重、包容、踏實。一個人如果土嘅力量好充足，佢一定係好可靠嘅。你交代佢一件事，你會好放心，你會好踏實，因為你知道佢一定會盡心盡力去做好佢嘅。佢講話算話，一諾千金，而且好有耐性、穩定、穩得住，唔張揚、唔浮誇。佢就好似大地一樣，係所有人都可以信賴依靠嘅。咁如果一個人命中缺土呢，土嘅力量唔足，佢會點樣呢？第一，佢會缺乏信用。呢個唔係話佢故意要呃人啊，但係佢就係做唔到啊。佢今日答應咗你一件事，聽日佢就唔記得咗，又或者佢一遇到少少困難，佢就放棄啦。所以俾人哋覺得咩啊？佢講說話太飄太虛啦。如果你同佢合作嘅話咧，你心裏邊係冇底噶，所以久而久之咧，大家就會咩？唔信佢啦。呢個信一旦失去咗，一個人喺社會上邊就好難立足噶。第二，佢會浮躁，冇耐心，佢總係想走捷徑，成日都要諗一夜暴富。如果你要佢安安分分、踏踏實實去做一件事呢，對佢嚟講係折磨嚟噶。佢做嘢只有3分鐘熱度，佢睇起上嚟又好似咩都識，咩都會去嘗試，但係呢，冇樣嘢係精通噶。點解啊？佢紮唔到根啊！土係要向下紮根嘅力量嚟噶，佢冇呢個力量啊，佢所以就係只能夠喺表面上面飄啊。第三，佢冇歸屬感。土代表家，代表根。缺土嘅人呢，佢成日都會覺得自己好似個浮萍一樣冇根嘅。佢可能成日要搬屋啊，換工作啊，佢好難揾到一個地方或者喺一個關係裏邊呢，得到嗰份好安穩踏實嘅感覺。佢打從內心深處其實係好希望安定嘅，但係佢做出嚟嘅行為呢，又成日俾佢自己處於一種漂泊不定嘅狀態。佢嘅人際關係、佢嘅事業、佢嘅財富都係好難累積嘅，因為土係代表住承載積蓄，佢冇呢個厚實嘅土，佢就乜嘢嘢都留唔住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講完缺咗金木水火土，大家聽到之後係咪開始對號入座啊？我好似缺咗呢個喎，我又好似缺咗嗰個噃，然後又開始緊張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唔使緊張。我前面講嘅，當你知道自己缺咗啲乜嘢嘢，就會有唔順。呢個只係第一步，我係要你知命。咁我哋學會紫微八字五行呢啲最了不起嘅地方係乜嘢啊？在於第2步，點樣立命改命？就係話我知道咗我邊一度有不足，我知道咗我嘅短板喺邊度，咁然後呢，我就要去補。要去修煉佢，呢個先至係關鍵啊嘛。咁點樣補啊，同埋修煉啊？我哋下集繼續。